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阿鵬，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十字門啦。咁今期嘅視頻咧，我哋就唔拍租盤，我哋今期視頻拍我哋嘅新盤。咁咧呢個樓盤咧叫做華發天匯，係我哋十字門呢邊最後一個地塊，用做住宅用地嘅，係啦。咁呢個樓盤咧，我都心念好多日啦。因為從佢話可以睇要買一間嗰陣時咧，我就同阿龍講，我哋叫過嚟拍一拍。但係呢幾日咧就首先嚟咗2次啦，都拍唔到視頻俾大家，咁就翻去冇得睇。咁有得睇嗰陣時咧，又要帶客啊，又要做售後，所以呢幾日都好忙。所以今日終於抽到時間過嚟一睇呢個樓盤係點樣嘅。咁啱先咧，阿鵬咧就自己都上咗嚟感受咗一下，真係呢個高端嘅樓盤就係唔同啊！呢個其實同華發嘅叫做第4代住宅有得揮嘅，因為咧佢係總共小區咧就係5棟樓嘅。嗱，我有做筆記㗎啊！咁咧佢1、2、3棟咧就係住宅嚟嘅，咁第4棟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啊，第5棟咧就係一個商業嚟嘅啊。跟住咧，佢嘅3樓咧仲係空中花園啊，佢係有會所嘅。跟住咧，仲有個好靚嘅泳池，就係我眼前陣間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嘅啊。跟住咧，佢依家呢個樓盤在售咧就2個面積啫，好容易記嘅。一個58平方嘅2房1衛啊，一個咧就係85平方嘅3房2衛2隻戶型啊。咁佢嘅單價咧大概就22,000到25,000啦嚇左右，咁佢嘅總價大概就係2房大概83到86萬左右就可以攞低㗎嚇。如果係85平3房咧就215萬啊，215萬到240萬就可以攞低嘅嚇。跟住咧佢呢個仲有一個比較好嘅，我覺得佢2房咧係可以託管嘅。即係你到時買翻嚟咧，係可以俾翻發展商嗰邊俾佢託管，所以我覺得呢種產品咧係非常適合大家過嚟睇一睇可以買翻嚟自住又得或者買翻嚟度假投資都得，因為十字門呢邊呢個區域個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佢個租金個回報率咧就非常之高嘅，係啦，咁事不宜遲咧，就帶大家轉一轉先。嗱，我依家身在咧就係佢呢個3樓嘅空中花園嘅其中一個會所呢個就叫做日卡夜酒嘅一個地方，即係日頭咧你可以飲下咖啡夜晚可以變成一個飲酒嘅地方。你睇身後呢啲就係一啲擺酒嘅地方嘅跟住咧，其實佢仲有嘅，我哋過嚟睇一睇喺我哋嘅對面呢邊，喺呢個方向，我哋可以睇一睇。呢邊咧係佢嘅一個叫做棋牌室叫做棋牌室。跟住咧，仲有我哋嘅叫做KTV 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呢個環境。呢個就係佢成個會所嘅展示面，好靚嘅你睇下嗰啲其實呢度咧都可以做一個聚會嘅地方嚟嘅跟住咧前面咧可以一個座談棋牌室跟住咧唔單止佢有呢啲棋牌室 KTV 啦，跟住日卡夜酒啦，仲有我哋嘅健身房健身房大家咧我都可以帶大家去睇一睇嘅所以佢入會所本身入邊嘅嗰啲配置咧都非常多嘅，所以可以其實你有時候唔使落樓咧，你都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好，咁我哋依家行出我哋嘅空中花園睇一睇先成個我依家所在嘅樓層咧就係第3層嘅，成個樓層呢度咧就係空中花園佢依家咧就未完全起好嘅，因為係啱啱整嘅，所以咧依家睇起身嗰個花園其實好似唔係好大，但係你睇下呢個泳池係咪好靚咧？嗰啲水咧都係淺藍色嘅，望出去咧好似去到沙灘嘅感覺係咯，所以我覺得呢個 feel 即係睇起身好舒服
即係喺屋企享受酒店式嘅度假啊！所以啱先我上到嚟睇到，即係成個今日其實揸車揸咗一日都有啲攰啊，所以咧嚟到嚟睇咗一下呢個 feel 咧，即係成身都有少少放鬆咯啊，冇咁疲攰咯啊！所以我覺得依家新嘅啲樓盤啊，嗰啲設計啊，尤其係華發咧，佢係做得好好嘅。好似我上一期我係拍過華發嘅另一個四大住宅咧，係叫做華發天使啊，呢個叫做華發天匯。咁華發天使咧，佢都係做成一啲園林式嘅嗰啲感覺，係非常之靚嘅啊。我聽講呢個園林設計咧係即係有模仿到好似泰國曼谷嘅一間酒店嘅一個設計嘅，所以係非常之靚嘅，係啦。跟住其實我哋睇一睇呢啲樓依家未起好嘅嗰啲外立面咧，其實都係依家採用呢啲即係冇陽台嘅，佢係全部都係封窗咁樣去設計嘅，係啦。所以呢個咧係呢啲叫做酒店式住宅嘅一個特徵嚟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有陽台嘅話咧，即係有啲大露台咧，呢種產品咧就做唔到嘅所以呢點又要講一講。不過咧，我啱先上去睇咗，其實佢入邊係有一個細嘅生活陽台可以俾到大家嘅所以我哋睇一睇。嗱，我哋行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健身房嚟嘅呢個區域健身房入邊咧，其實入到嚟成個 feel 都好舒服。跟住佢目前咧就擺咗簡單嘅嗰啲器材啦，但係咧都係有嘅，唔係話冇嘅都係有少少。嗱，我哋睇一睇呢度有啲跑步機啦跟住前面呢邊都有啲可以做啲健身嘅一啲活動嘅可以俾大家睇一睇，簡單俾大家睇一睇呢啲健身器材呢個就係佢嘅健身房。咁日後咧，佢肯定會整更多嘅嗰啲設備啦咁目前佢就係臨時整咗少少俾大家睇一睇。反正呢個區域咧，日後咧就係會做成一個健身區域嘅咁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可以換洗衣服咁樣嘅，係啦。咁佢嘅示範單位咧就做喺第5層嘅我哋就通過呢個花園第3樓係空中花園，就上翻去我哋睇一睇佢嘅2個示範單位咁可以睇翻咧，其實我哋嘅樓棟下面嘅嗰啲架空層咧，都係整咗啲休息區俾大家嘅你睇下呢啲園林呢啲細緻嘅呢啲設計咧，其實都好用心嘅啱先入到嚟咧，都睇到呢啲花草其實好多啲種類咧，我都唔識嘅即係睇起身好似好高貴咁嘅呢啲有少少水景跟住你睇下入翻嚟，呢個就係日後一個大堂，係嘛？好大，真係好舒服。咁呢個咧係3梯8戶嘅設計，一層咧就係有16戶一層咧就有16戶，總共係有6部電梯電梯數其實都夠嘅咯，我覺得6部電梯係啦。咁我哋依家就撳翻個 lift， 我哋上去睇一睇一個係58平方嘅2房1衛，跟住一個係85平方嘅3房2衛3房2衛個示範單位其實做得都好好嘅，係啊。我哋入去睇一睇，其實入到電梯呢度，又好似翻華發天使嗰啲感覺咁包括之前咧，佢喺呢個樓盤對面咧，仲有一個樓盤叫做華發灣仔1號咁當時都賣緊3萬幾，接近4萬蚊一平嘅好，我哋而家出到電梯呢邊。我哋首先過嚟望一望呢個
85平方嘅，好嘛？呢邊85平方嘅3房2廳2衛啊，呢個係個示意圖。嗱，呢個入門口、廚房、客廳啊，跟住1、2、3間房啊，2個衛生間嘅啊。咁我哋入嚟睇一睇。嗱，首先入到嚟睇一睇，啲門都係啲實木嘅，跟住咧佢嘅密碼鎖都係4合1嘅一個密碼鎖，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啊。呢個跟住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佢到時咧係有啲玻璃趟門咁樣圍起身嘅。咁你如果煮緊嘢嗰陣時咧，就可以將佢咁樣封起身，就唔會有油煙出去嘅啊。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啲石材啊，跟住佢呢個星盤咧，其實都係好大嘅啊。呢5金水龍頭啦係啦。陣間有嗰啲交樓標準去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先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跟住出邊呢度咧就有個我哋嘅生活陽台。嗱，生活陽台呢度咧呢度就做咗排櫃啦，擺洗衣機啊。到時你如果唔想晾衫，直接烘乾洗完之後放上面烘乾就得啦。如果你想晾咧，就喺呢邊可以整少少嗰啲晾衫嘅地方都 OK 嘅啊。咁呢個生活陽台呢個咧其實都夠用嘅嚇。嗱，包括呢啲煤氣爐啦、抽油煙機跟住呢啲有嗰啲櫥櫃啦，都係做咗嘅嚇。咁入門口，我哋首先睇下呢邊咧係有一排櫃嘅，做咗啲鞋櫃啊。睇下啲儲物空間都係好大嘅都擺到好多嘢，擺到好多對鞋。你睇下啲儲物空間跟住呢邊又係啲空間都夠晒。跟住咧呢度咧係一個可視對講嘅跟住嗱，其實你見翻佢呢度咧係用風管式嘅空調嘅，咁到時咧都係單獨呢個咧面板咧就控制我哋客廳嘅空調嘅，咁房間咧都係有單獨控制嘅，包括上面呢啲都做咗啲櫃嘅呢啲全部係儲物空間。跟住咧，我估佢冰箱應該收埋喺呢度冇錯，你睇雙開門嘅冰箱，哇，擺到幾多嘢真係依家好興將啲冰箱整成一個櫃，跟住放喺呢一度隱藏式嘅一個設計跟住咧呢度擺咗張4人嘅餐台咁4口之家喺度住85平方3房，其實都夠嘅都好舒服，好溫馨。呢啲咧都係啲背景牆做咗啲儲物架嘅，係啦。跟住我哋睇翻客廳呢個位置啦，開間咧都有3.2米到3.4米左右嘅跟住我哋坐低喺呢度大樹擺翻個電視機係嘛，望翻出邊，你睇成個視野幾開闊，好開揚咁樣睇出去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有間實字門嘅小學跟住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海華苑天下啦。咁呢個樓盤依家都係賣緊均價3萬到4萬嘅一個單價嘅，係都係十字門呢邊比較高端嘅一個住宅嚟嘅跟住前面仲有少少山景都可以俾到大家睇到嘅，係啦，好舒服，其實真係好。咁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我哋睇翻其實好似呢啲，佢呢個都設計得好得意。呢度整咗排酒櫃俾大家，係嘛？其實佢呢個玻璃咁樣設計幾好㗎，若隱若現啲酒櫃幾多細空間係啦。跟住我哋睇翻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就設計成一個兒童房嘅。其實你睇下兒童房嘅視野望出去係咪都好舒服望出去好似你坐喺呢個位置小朋友喺度咁樣望出去，即係啲學習啲煩惱都會減輕少少係咁其實咧，你睇佢雖然間房間唔係好闊，但係咧佢考在佢設計好。佢呢度整咗一張床，揩埋我哋呢個飄窗位，跟住咧衣櫃就同床連埋一齊咁樣搭配，
其實可以做到一個到頂嘅都得嘅。咁成個呢、個可以擺啲嘢就更加多，包括其實下面呢度位置咧都可以做啲儲物空間啊，佢擺到啲書啊喺度嘅啊。跟住你睇下呢個就係風管式嘅一個空調啊，呢度就單獨嘅一個控制開關嚟嘅啊。每一間房都有單獨嘅控制。跟住啲燈咧，其實依家都好流行，全部都係用我哋呢啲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啊。細細地，但係啲光線咧就好夠，而且射落嚟嗰啲光線好均勻嚇，唔會殘眼係啦。跟住我哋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嗱，佢哋洗手盤咧就擺喺出邊嘅嚇，咁就唔會影響入邊有人使用緊嗰陣時咧，出邊係用唔到啊，俾洗下手、洗下水果啊、或者洗下其他嘢之類嘅嚇。咁其實佢呢個鏡櫃好似都收到好多嘢嗱，可以睇一睇。俾大家睇一睇，收咗幾多啊？化妝板、吹風機啊，跟住呢度咧仲有我哋嘅洗梳頭嘅面膜。呢啲鏡櫃其實日後如果我屋企裝修，我都要咁樣整啊。係啊 ，OK 嘅，係啦，成個儲物空間好夠。跟住咧入邊呢度咧，沖涼房空間都夠大嘅我一個人其實就佔一個位，其實兩個人。呢個空間係 OK 嘅跟住呢度有個玻璃趟門嘅呢個就係一個跟住呢度其實上面仲有我哋嘅浴霸可以取暖啦，跟住可以吹風啦，都好 OK 嘅。跟住咧，佢第二間房咧就做咗一間書房。呢間房咧就細細地，其實可以做一間書房啦、雜物間啦，或者打機電競房或者係影音室都得嘅，因為我見到佢呢度擺咗啲耳機唱碟機影音室，細細地一個私人空間或者一個自己嘅一個工作室，係嘛？好似我老婆話做一個服裝嘅工作室都 OK 嘅睇翻呢啲裝修其實都好中意，你睇下佢呢度全部貼咗啲牆布其實大家如果以後裝修咧，其實可以參照下呢種裝修嘅，係啦。咁最後一間就係主人房啦。咁入到嚟咧，呢度又做咗排櫃嘅，呢啲儲物櫃啦喺呢度，都好多空間嘅，擺到好多嘅化妝品啦，嗰啲帽香水跟住呢個咧同啱先我哋睇翻出邊嗰個酒櫃嘅玻璃門係一樣嘅，係隱私啲玻璃嘅。咁呢個儲物空間你睇。下面就男士，上面就女士。女士嘅衫會多啲噶嘛，係嘛？係啦，跟住睇翻主人房，720度嘅飄窗咁樣成個兩面採光視野你睇下好開闊，係嘛？哇！呢個 view 真係好舒服。前面呢個就係呢個山景嚟嘅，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啱先講嘅對面嘅華發灣仔1號咁。前幾年喺度在售嘅咧，都係去到3萬幾，接近4萬一平方嘅呢個就係華發嘅灣仔1號，係啦 ，OK 噶其實係啦。跟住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套廁主人房套廁咧，睇翻呢邊就係一個電動馬桶嘅一個廁所位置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就係喺入邊嘅。跟住呢個沖涼房喺呢個位置空間其實夠嘅，兩間洗手間嘅空間都夠嘅，係都好舒服，係啦。呢個咧就係85平方嘅3房2衛咁呢個啱先我講緊嘅佢呢個在售嘅一個單價咧就22000到25000總價大概215到240萬，係啦。好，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一睇58嘅今日都好多人過嚟睇樓拍片真係好熱，最近好 hit 嘅一個樓盤嚟嘅。咁我哋睇一睇58嘅58咧就2房1衛嘅呢度入門口，首先都係我哋嘅廚房，廚房有大生活用具嘅，跟住呢度就客廳2間房1個廁所，係啦。咁我哋依家入翻去睇一睇先。
入翻嚟咧都係一樣嘅，呢個就係我哋嘅4合1嘅密碼鎖啊，門嘅質地都 OK 嘅，係啦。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呢度啊，廚房呢度咧就係一樣有我哋嘅趟門嘅啊，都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咁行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嚟嘅啊，呢個生活陽台咧就仲細啲啊，不過一樣都可以擺到我哋嘅洗衣機啊。洗完之後喺上面烘乾就得啦，啊，跟住呢度都擺咗我哋嘅熱水器啦，都係擺喺出邊嘅，啊 ，OK 嘅，細細地比較溫馨，啊，呢啲都係一個標配嚟嘅，啊，櫥櫃啦，啊呢啲啊抽油煙機啦、煤氣爐啦，不過呢個好似冇配，哦。有洗碗機喎，啱先嗰個都有啊，冇帶俾大家睇，呢個就係洗碗機，啊，都係一個標配嚟嘅，係啦 ，OK 喎。跟住呢邊咧，入門後面呢度咧就都係做咗鞋櫃嘅咯，啊，你睇下，都儲物空間都好夠嘅，下面都係，嗱，下面擺鞋啦，跟住啲抽屜擺啲雜物啦，啊。啲櫃都係 OK 嘅嚇，跟住呢度咧一樣都係擺翻我哋嘅雙開門嘅大冰箱啊，不過呢個細少少啦，係啊，睇翻啊呢個冰箱雙開門嘅啊，係啦，跟住咧我哋嚟翻客廳呢個位置，嗱，餐廳呢度細細地。其實係可以擺張4人台嘅，嗱，呢個擺咗張2人台2個人，比較溫馨啲咯嚇。其實坐喺呢度嘅位置咧，客廳呢個開間都係夠嘅嚇。其實擺部唔使太大嘅電視咧，呢個或者整個投影儀咧咁樣射過去咧，其實都好舒服嘅嚇。58平方嚇，咁呢個咧都係一樣，望出嚟咧成個視野咧都好開闊啊，都係睇翻呢個。哇！今日天氣咧轉晴天啊，藍天白雲，睇起身仲舒服。前幾日咧一直落雨，哇落到超誇張。喺前幾日落雨最勁嗰陣時咧，都不斷喺路上揸車，啲雨大到咧即係成好似潑過嚟咁啊！跟住揸車咧都要小心啲揸，係啊。跟住有啲地方可能啲排水唔係好得啊，開過去啲水咧都差唔多咁高啊，即係。因為我依家揸電車咧，都驚啲電池俾啲水整到有啲問題啊，都好有少少擔心啊。不過都係一切都啊，雨天已經過啦，依家晴天啦啊，成個晴天嘅感覺咧就舒服啲嘅啊。跟住我哋入翻嚟睇一睇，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嘅嗱。主人房咧就擺咗張1.5米嘅床啦嚇，呢個空間咧係大啲嘅嚇，跟住。呢個飄窗位其實你唔使用到呢個床頭櫃咧，可以咁樣移翻嚟。咁呢邊咧就可以擺翻我哋嘅衣櫃啊，做一個倒頂嘅衣櫃咧係夠嘅嚇。咁呢個可以利用翻個空間嘅 ，OK 係啦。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廁所，咁其實廁所位置咧都係 OK 嘅。雖然佢呢邊入到嚟洗手盆咧可能細少少啦，不過你58咧其實2個人住係最適合嘅。或者單身啊一個人，跟住呢度咧呢個位置咧其實都夠用嘅啊一個人，係啦，58平方比較細，溫馨啲。跟住呢邊咧都係一間整成一間書房咯，啊呢度其實啊整啲儲物架喺度嘅啊，或者你可以改造成其他用途啦，電競房啱先講嘅棋牌室啊，或者係工作室。啊，或者係一個衣帽間啊都可以嘅，係啦，係啦。咁呢2間房咧，2個戶型咧就帶大家睇咗啊，58平方嘅2房1衛，仲有85平方嘅3房2衛，係啦。咁其實我啱先都講咧，如果你係2口之家咧買呢個單位係 OK 嘅嚇，無論投資住都 OK。跟住3房咧就適合3口或者4口之家啊，咁樣買翻嚟啊。跟住喺十字門呢個地段咧，其實之前我都講過，佢翻香港都好方便嘅啊。揸車大概
10零分鐘就去到港珠澳。不過今日咧節假日最後一日，哇！今日去港珠澳真係超級塞車，係啊，超級塞車。所以大家如果出行嗰陣時咧，盡量避免節假日啊，咁樣就冇咁逼結嘅啊。跟住咧呢度其實商業配套嚟講咧，雖然依家目前冇咁完善，但係咧佢逐漸咧都係喺度配套緊嘅。依家有嘅咧就係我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嚇，跟住咧對啲鄰里中心啊，或者係樓下嗰啲叫做隔離仲有一個我哋嘅中環廣場咧，其實都係一個商業配套嘅。咁其實依家係大陸生活咧，其實叫外賣好方便嘅，去到邊度都係叫外賣，或者係我哋打車啊去邊度都好方便嘅，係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去過嚟睇一睇嚇。咁視頻最後面咧，我都會俾大家影一影呢個交標嘅，俾大家睇一睇嚇，係啦。咁我哋今集視頻咧就影到呢度啊，下期再影其他更靚嘅或者其他視頻分享俾大家，係啦。好，咁我哋拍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好，拜拜。There was a fan in every window, there was sun on every wall. We stayed outside until the evening, and nobody checked the clock. The air was sweet with something simple, the street was full of names we knew. I thought a season was a circle, I thought it had to come back through. Now the summer still returns, but it does not know my face. It brings the heat and leaves the feeling somewhere I cannot replace. Some summers never came back, even when the weather did. Some doors still open in my memory, but I can't walk in as a kid. Some summers never came back, and I'm learning to be kind to the part of me still waiting for that old light to arrive.